大家好，我係5C班嘅謝展樂。大家好，我係6A 班嘅李日喬。日喬，學校好榮幸邀請到資深傳媒人兼作家屈永賢女士嚟臨本校，為我校主持抗戰勝利80週年嘅講座。喺呢度，我哋代表本校衷心感謝屈永賢女士。多謝，多謝大家。事不宜遲，將以下時間交俾屈永賢女士啦。大家好啊！嗱，我今次嘅講座咧就叫做我以我血戰軒轅抗戰勝利80週年講座。咁可能好多同學就會覺得啦，哇，80週年前嘅事關我咩事咧？抗戰關我咩事咧？或者俾啲相大家睇，抗戰或者係戰爭咧，一定關你事嘅。嗱，咁呢張相咧就係上個月嘅國際相片嚟嘅。咁咧就係美國同埋伊朗佢哋咧喺和談嘅時候嘅其中一張相。咁啊，大家都知道啦，最近美國、伊朗同以色列都喺度打緊仗。咁啊，美國同伊朗咧就有個和談。咁佢伊朗嘅人咧就飛去巴基斯坦，美國嘅人亦都飛去巴基斯坦咁嗰度傾偈啦。咁而伊朗嘅呢一部機咧，搭飛機去和談嘅呢一部機咧，上邊擺咗4張相，同埋4個書包、4對鞋。呢4個係咩人呢？其實都係一啲過咗世嘅小孩子嚟嘅，呢啲全部都係小學生。咁咧點解咧？就係喺今次打仗嘅時候，2月28日啊，美軍空襲伊朗嘅時候，就將啲炸彈掉咗落去一間小學嗰度。呢間小學咧就叫做米納卜小學，呢間係間女子小學嚟嘅。打仗關啲小學咩事？關啲小學生咩事咧？就係咁噶啦。其實打仗就係咁噶啦。可能你唔關事嘅人，或者係無端端企喺側邊，或者唔知點解嘅人都會被牽連，而小朋友係最容易被牽連嘅一個群體。咁點解佢哋和談嘅時候咧，會帶埋呢啲相同埋帶埋呢啲書包去咧？其實就係一個控訴嚟嘅。呢場仗其實唔關小朋友事，亦都唔關小學生事，但係喺呢場仗開始嘅時候咧，炸彈就跌咗落呢間小學嗰度。呢間小學有160幾個孩子同老師咧都過世。咁呢個其實就係一個關你咩事嘅答案啦。戰爭一定關你事嘅，即係只要我哋有戰爭嘅話咧，所有人都無一幸免，包括小朋友。咁嗱，呢4張相咧就係呢一班去巴基斯坦參加和談嘅伊朗嘅代表，佢哋特登帶咗其中4張相、4個書包、4對鞋，染血嘅鞋，就坐埋呢架飛機一齊去和談。話俾大家聽，其實點解戰爭會牽連到啲小朋友嘅咧？嗱，咁最近嘅戰爭除咗美國、以色列去打伊朗之外咧，仲有另外一場戰爭，就喺加沙地帶。咁可能大家同學都好多人都未必知道加沙喺邊啊，係嘛？總之就係知喺中東啦。咁但係我諗每日睇新聞，大家都見到好多關於加沙嘅新聞。而最近咧，聯合國秘書長更加話，加沙咧而家係兒童嘅墳場嚟嘅。因為喺加沙死咗好多細路仔，而美國華盛頓郵報咧早前亦都喺2023年10月起開始計數，其實佢哋發覺喺呢一場戰爭裏邊咧已經有18000幾個細路仔死咗。咁而佢報紙咧更加將呢一班細路仔其中嘅一啲名擺咗上去頭版嗰度列晒出嚟，俾大家睇下。呢個亦都係一個控訴。咁所以話戰爭同我哋有冇關係？同小朋友、同小學生有冇關係咧？當然有關啦。你睇下呢度加沙呢個戰場，正正全部都係啲小朋友嚟嘅。其實除咗離世嘅小朋友之外，而家仲有30幾萬嘅加沙嘅小朋友，佢哋喺飢餓當中，係喺營養不良當中，每日喺度搶緊嘢食。所以戰爭其實可以離我哋好近嘅。嗱，除咗頭先講嗰2個戰場，伊朗同埋加沙，仲有另外一個戰場仲喺度打緊嘅，就係俄羅斯同埋烏克蘭。嗱，俄烏戰爭咧打咗4年幾嘅啦，大家覺唔覺得呢張相有啲奇怪？嗱，呢一個其中一位嘅俄羅斯士兵，其實佢係唐氏綜合症嘅患者嚟嘅。呢個人咧，雖然佢好大隻，好似好大個，好似係一個成年人咁，但係佢智商只係得5歲，因為佢係一個嚴重智障嘅年輕人嚟嘅。咁所以你諗下，一個智障嘅年輕人都俾人捉咗去戰場嗰度打仗喎。因為打咗4年幾啦，烏克蘭咧實在冇咁多後生仔俾你可以徵上去前線嗰度做士兵啦。咁於是咧，
有啲盲嘅人咧都俾人捉咗去打仗啦，有啲係裝咗義肢嘅人啦，或者有啲精神病嘅人咧都俾人捉咗去。而呢一位唐氏綜合症嘅士兵咧，亦都係其中一位俾人捉咗去前線嗰度打仗嘅人。咁佢咧其實佢嘅不幸亦都係佢嘅幸運啊，因為佢乜嘢都唔識，所以咧喺戰場上邊咧反為好多人去保護佢，因為大家都覺得佢呢一份嘅純真就係喺戰場上邊好難得嘅。咁而呢一個叫做謝廖沙嘅烏克蘭戰士咧，就成為咗喺俄烏戰場上邊嘅一個奇蹟啊！因為好多烏克蘭嘅戰士去到戰場上邊，可能幾個月或者係半年，甚至幾日，佢哋已經係唔係炸死就戰死。但係呢一位嘅唐氏綜合症嘅烏克蘭戰士咧，佢竟然可以喺個戰場上邊生存咗2年啊！正正係因為咧，大家都照顧佢，因為佢乜嘢都唔識，佢連打仗係乜嘢佢都唔知道，佢唔知咩叫國家，唔知咩叫戰爭，唔知咩叫敵人。佢見到俄羅斯嘅其實係敵人嚟嘅，但係佢都會望住佢哋笑。咁所以結局咧，好多人都保護佢，所有佢嘅戰友都保護佢。咁結果佢嘅戰友好多人都死咗，但係反為佢得以生存。最後咧，喺佢有一次佢哋烏克蘭士兵需要撤離啦，撤退嘅時候，咁佢哋最後決定將呢一位士兵賴低，唔帶佢走，因為佢覺得如果帶佢走翻嚟，可能佢仲危險，因為佢又走得慢啦，又聽唔明指令啦，咁可能走咗去第二度啦，咁或者可能走失啦，咁所以咧，成班嘅同袍，成班嘅士兵決定將佢留低喺個戰壕嗰度，喺佢身上邊咧掛住一張紙，寫住話：我係一個唐氏綜合症嘅，我冇殺過人，請你放過我。咁結果咧，真係啊，俄羅斯嘅軍隊去到嗰個戰壕嗰度，發現只係得一個烏克蘭士兵，就係呢一位烏克蘭士兵。咁當時嘅俄羅斯士兵就見到佢，就一睇個樣就知道其實係有問題啦。咁於是就收起咗槍，就帶咗佢上去俄羅斯嘅後方嗰度，繼續咧照顧住佢，養住佢。咁所以結果咧，呢一位士兵因為佢嘅不幸，造就咗佢嘅幸運，佢喺俄烏嘅戰場兩邊嘅地方生存咗2年。咁嗱，呢個咧雖然好似好幸運咁，但係其實不幸嘅係所有身邊照顧佢嘅人，大部分都離開咗呢個世界上。咁所以其實戰爭離我哋好近嘅，我哋而家每日睇緊新聞都喺度打緊仗嘅。咁所以我哋唔好覺得80幾年前嘅事係唔關我哋事。點解我哋今日可以過住太平盛世咧？因為上一代幫我哋打晒我哋本來應該要打嘅仗。本來我哋可能真係好似加沙嘅兒童咁樣，可能好似伊朗嘅孩子咁樣都要打仗，正正係因為之前有前人幫我哋打咗仗，幫我哋擋咗好多子彈，幫我哋擋咗好多災禍。咁結果咧，而家我哋有太平盛世啦，我哋有個國家保護住我哋唔需要再打仗。咁所以戰爭其實係離我哋好近嘅。80幾年前嘅事其實真係關我哋事嘅。嗱，講返呢段歷史啊，80幾年前嘅一段抗戰歷史，咁可能好多人都唔係太清楚，亦都唔係太知道乜嘢條約咩條約咁樣。咁我好記得咧，我個女咧細個嘅時候，佢讀小學嘅時候咧，佢問過我一個問題，佢話媽媽，我睇返中國歷史，我覺得咧以前我哋中國好威嘅，唔知點解去到近年咧近代史咧，我哋好渣，不停咁打敗仗。不停咁輸，簽完一條條約又一條條約。咁佢講咁呢個問題，我真係覺得，咦又係喎。嗱，我哋中國5000幾年歷史，好輝煌嘅盛世又經過啦。譬如有大秦嘅帝國啦，大秦幫我哋統一咗成個天下。仲有就漢唐嘅盛世，漢人唐人咧，成為咗我哋而家俾人叫嘅中國人嘅名嚟嘅。我哋好多人叫我哋漢人啦，譬如我哋喺全世界人哋好多人叫我哋唐人啦。喺世界各地，我哋有唐人街啦，所以漢唐呢個影響咧，對我哋而家都有影響。即係當年曾經好輝煌嘅盛世，到而家仲係存在嘅，我哋仲享緊佢嘅紅利嘅。仲有當年元朝啊，大家如果有少少讀過歷史咧，都知道元朝啊，成吉思汗嗰個年代，我哋個版圖好大嘅，我哋殺到去邊度咧？我哋係打到去歐洲、亞洲、俄羅斯嗰邊啦、西伯利亞嗰邊啦，我哋歐洲打到去土耳其啊，甚至而家嘅即係敘利亞好多地方，其實當年都係我哋嘅版圖嚟嘅。我哋曾經有咁大嘅版圖嘅元朝，我哋都有個盛世。仲有明朝啊，嗱明朝咧，可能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啊，係咪即係嗰啲咩錦衣衛啊嗰啲？其實明朝我哋曾經都好輝煌嘅。
而大家有讀書讀過鄭和下西洋啊，咁鄭和佢嘅船隊咧係犀利到咩地步咧？當年我哋諗下咁多年前，鄭和嘅船隊咧有就200幾架船嘅，200幾艘船有2萬幾人，佢哋嘅船隊去到歐洲，去到好多地方。其實佢仲早過哥倫布發現新大陸。鄭和嘅船隊咧200幾架船咧，周圍去咗好多地方，佢哋只係做貿易。你諗下，即係200幾個船嘅船隊，當年我哋明朝係有幾盛大嘅。咁所以我哋5000幾年歷史咧，我哋曾經好輝煌嘅。咁但係點解好似去到近代成日打敗仗嘅咧？鴉片戰爭啊、火燒圓明園啊、甲午戰爭啊、八國聯軍啊、盧溝橋事變、南京大屠殺，哇！我哋一數咧，去到近代，全部都係呢啲好負面嘅、好慘嘅，輸到一敗塗地嘅仗，仲簽咗好多北京條約啊、南京條約啊、天津條約、馬關條約，全部都係割地賠款嘅。點解我哋會咁嘅咧？嗱，除咗因為即係一路去到清朝啦，我哋閉關鎖國啦，我哋冇與時並進啦，我哋冇好似歐洲咁樣開始工業革命啦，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因為中國人嘅自私、軟弱同埋唔團結。嗱，好多時候咧，我哋好中意顧住自己嘅，即係你諗下，其實當年你大秦帝國又好，漢唐盛世又好，好多人其實戰場上面犧牲自己，但係咧近代咧，我哋見到好多人，大家都係顧住自己先。譬如我而家出呢本書咧，叫做《我以我血戰軒轅》咧，其實就係嚟自魯迅嘅一首詩嘅。魯迅呢一首詩咧，其實亦都係因為見到中國人唔團結所以寫嘅。當年嘅孫中山咧，佢講過一句說話，佢話4萬萬嘅中國人其實都係一盤散沙啫，4萬萬即係等於4億人啊。當時嘅中國有成4億人嘅，孫中山都覺得我哋只係一盤散沙。而當時咧，魯迅亦都係，魯迅咧就去日本讀書，佢讀醫嘅，21歲嗰年佢去咗日本讀醫。有一日上堂咧，老師俾佢哋睇一啲片段，一啲片。嗰啲片係咩咧？就係當時日俄戰爭嘅時候，日本同俄國打仗，而當年咧，因為中國人同俄國人咧都好老友嘅，咁所以有啲中國人咧就幫俄國人咧做咩咧？就做睇水，咁啊俾日本嘅軍發現，俾日本兵發現，咁啊將呢啲中國幫俄國人睇水嘅中國人咧捉咗佢哋之後咧就攞去斬頭。咁斬頭嘅儀式上邊咧，竟然有好多中國人圍住嚟睇一啲中國人俾人斬首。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可悲嘅畫面嚟嘅。咁當時魯迅就係喺睇呢啲片嘅時候睇到呢個畫面，就覺得點解我哋中國人見到自己嘅同胞俾人斬頭，會睇到完全冇感覺，甚至係覺得好似睇場戲咁嘅咧？於是佢就覺得我讀醫都係唔夠，讀醫只係醫一個人嘅身體。所以我要學，我要從文，我要寫文章，我希望可以改變人嘅腦袋，可以改變人嘅心情、心態。所以咧，佢就當時就開始決定棄醫從文啦，就唔讀醫，就去寫文章。咁啊，當年可能好多同學都讀過一啲魯迅嘅文章啦。咁而佢當時咧就決定做呢件事咧，就係亦都剪咗條辮啊，因為當時佢哋仲係留辮嘅，剪咗條辮就寫咗呢首詩，就係叫做自提小象嘅呢首詩，咁就話講佢自己嘅心情嘅，就係話我希望用我自己嘅血肉之軀去報答自己嘅國家。咁呢首詩亦都係啦，我哋喺熒光幕度見到啦，PowerPoint 上面見到佢自己寫咗呢首詩，佢希望咧用呢首詩嘅心意去話俾大家聽，我要以身報國。咁其實因為好多人嘅幫手啦，除咗魯迅啦，除咗好多抗日嘅英雄嘅幫手，咁所以令到好多中國人嘅心態亦都開始轉變。其實當年咧，我哋成日講話八國聯軍嚇，八個國家打中國，好似好犀利咁啊！1900年嘅時候，八國聯軍打中國，大家估唔估到當年8個國家嘅聯軍其實有幾多人咧？我自己睇翻個數字咧，我都好驚訝。當年日軍8000，俄軍4800，英軍3000，美軍2100，法國軍隊800人，奧地利軍58人，意大利軍53人，幾十個人咋？嗱，其實呢度咧就7個國家啫，仲有一個德國咧，佢趕唔切嚟，佢就係架船咧去到天津啫，趕唔切嚟。咁所以咧，8國聯軍當時由天津打到去北京咧，
只不過係18,811個人，18000幾人就可以攞咗我哋嘅國家。我哋當時有幾多人呢？當時嘅清兵啊有10幾萬人，仲有啲義和團有50萬人，但係八國聯軍嗰18000幾人，10日就攻陷咗北京。咁甚至去到北京嗰度打砸搶燒啦，圓明園俾佢哋燒晒啦，好多珍寶俾佢哋搶咗。嗱，當時德軍仲有7000幾人啊，仲未趕得切嚟啊！你諗下，其實7個國家夾埋18000幾人就已經打咗入我哋北京。點解會咁呢？就係頭先魯迅先生所講嗰樣嘢啦，就係自私。大家只係睇到自己，唔係睇到國家，唔係睇到大局。點解呢？嗱，呢度幾張相咧可以俾大家見到啊。一張相咧就係你見到好多中國人帶住啲外國人。其實當時咧佢哋八國聯軍咧就喺天津打去北京嘅。嗱，如果俾而家我俾你冇 Google 嗱，而家我哋有 GPS 啦，有 Google 啦，有高德地圖啦，咁你揸住個地圖叫你去由天津行到去北京，其實我相信都有一段路，你都唔知點行啊！但係當年咧冇 Google 冇 GPS， 但係佢哋點行咧？就係有啲中國人帶佢哋行，帶呢一班八國聯軍嘅人由天津去北京，就係中國人帶佢行。當然啦，好簡單，啲外國人俾錢你，咁你咪帶佢行咯。帶路黨全部都係中國人，真係中國人先識路嘅啫嘛。如果外國人點識路咧？點會識得由天津行到北京咧？嗱，另外仲有一張相啦，我覺得呢張相都幾可悲嘅。呢張相咧就係當年打到去北京嘅時候，咁八國聯軍咧嗱，我哋北京有個城牆嘅，八國聯軍就要爬城牆入去攻入去北京城入邊。邊個幫佢哋搭呢啲梯？邊個幫佢哋扶住呢啲梯咧？全部都係紮住條辮嘅人，即係中國人啦。所以當年咧，其實係好多中國人去幫呢啲班聯軍嘅人打入去北京，去攞咗我哋嘅國家。嗱，呢個就係當時點解魯迅咁憤怒，或者呢班抗日志士咁憤怒嘅地方。因為其實我哋唔應該係咁樣噶嘛，我哋應該係保護我哋自己國家噶嘛。咁你諗下，如果喺天津到北京呢段路，每家每戶每個人都自己攞把，佢哋唔需要有槍啊，攞把菜刀出嚟，每人斬一下，可能嗰班八國聯軍嗰18000幾人根本就去唔到北京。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大家淨係顧住自己，可能就為咗賺少少錢，就覺得佢去打皇帝啫嘛，佢唔係打我啊。咁於是好多人咧就做帶路黨啦，做幫佢哋扶梯啦，幫佢哋拉車啦，就幫呢班八國聯軍打到去北京，佔領咗我哋自己國家。咁所以咧，其實最主要都係因為我哋一盤散沙，我哋成個國家當年咧真係好多人都係顧住自己一盤散沙。咁到真係日本仔打到嚟啦，日本攻入去我哋國家啦，我哋親身經歷過啦，南京大屠殺也好，好多地方俾人屠城、俾人佔領也好，大家先知道原來自私，原來只係顧自己，個後果會係咁大。咁於是開始好多抗日嘅志士開始犧牲自己，甚至犧牲前途，犧牲佢嘅家庭，就為咗國家去打仗。咁由一盤散沙去到8年嘅抗戰，到新中國成立，其實中間咧好多人有犧牲同埋佢嘅奉獻。其中譬如我本書入邊有提到，我覺得好感動嘅就係一班年輕人，佢哋係其實本身已經係大學生嚟嘅啦，好多大學畢業啊，好多家底好好啊，屋企好有錢啊，甚至係一啲教授嘅仔女，一啲軍官嘅仔女，佢哋為咗報國，佢哋要學揸飛機。咁當年咧，我哋冇空軍，我哋中國冇空軍嘅。咁於是咧就請咗喺美國請咗啲空軍嚟到教我哋嘅年輕人，咁成立咗一間中央航空軍校，教佢哋點樣揸飛機。因為有空軍你先可以打到仗嘅。咁所以呢一班後生仔佢哋開始學揸飛機，然後當佢哋畢業，亦都係佢哋死亡嘅時候。因為當佢哋畢業之後咧，佢哋揸上嘅戰機衝鋒陷陣，好多人咧其實就係揸住個戰機衝向敵軍，或者係衝向對方嘅航空母艦咁樣而犧牲嘅。咁所以其實呢一班年輕人係用佢嘅生命去挽救我哋嘅國家。仲有好多咧，譬如其中書裏邊亦都有個古仔，我都好感動，亦都好印象深刻。如果大家有機會咧，不妨睇翻視頻或者係睇翻本書入邊講，台灣有一班原住民，佢哋為咗唔向日軍投降，
佢哋點咧？全部就喺個森林入邊，全部自盡。佢哋寧願我哋成個族人，我哋寧願我哋一齊犧牲，我哋都唔希望成為佢哋嘅俘虜，成為佢哋嘅附庸。咁所以其實你諗下，好多人犧牲咗，仲有好多當年好多喺台灣啦。其實除咗呢一班犧牲嘅原住民啦，如果大家有啲朋友或者同學咧，或者成日而家都會中意去日本啊。如果大家去日本嘅話咧，你可能會見過一啲神社或者係一啲廟宇，佢哋咪有個鳥居嘅，喺呢啲神社前面有個鳥居。其實呢啲鳥居，而家日本嘅鳥居或者係啲皇室入邊嘅一啲大嘅建築物，一啲用啲好靚嘅木做嘅建築物，其實大部分佢哋呢啲木呢啲鳥居嘅木咧，全部係嚟自台灣嘅，因為台灣係當年呢啲靚木最盛產嘅地方嚟嘅。咁當時日本人咧去到台灣，佔領咗台灣之後，就將呢度啲木運翻晒過去日本嗰度起神社啦，起鳥居啦。咁所以今日我哋去日本見到好多好靚嘅木，其實全部都係大部分都係嚟自台灣。而我哋台灣當年因為俾人斬晒呢啲木，所以而家好難再生長翻，即係再種翻呢啲，譬如呢啲好貴重嘅檜木啊。因為檜木係需要真係幾百年、幾千年去種嘅。咁所以我哋好多嘢其實唔單止係犧牲咗人，亦都犧牲咗我哋嘅自然環境。仲有咧一啲令我感動嘅就係，其實原來唔單止係我哋自己有影響，可能好多時候大家覺得抗戰就係我哋俾人侵略嘅人受影響，其實侵略者自己本身嘅影響亦都好大，因為好多侵略者佢哋都係一啲平民嚟嘅，侵略者嘅士兵佢哋都係一啲普通人嚟嘅。當年其實好多一啲日本嘅軍人、甚至日本嘅老百姓都係以為呢個係一場正義之戰嚟咗中國嗰度打仗，但係嚟到之後發覺原來唔係咁一回事，原來我要屠殺嘅，原來我要咁樣去殺人嘅。咁所以當年咧亦都有好多日本嘅士兵，佢哋當然有啲係逃離咗去變節啦，逃離咗啦，亦都有啲留咗喺中國。咁而喺我自己嘅經歷咧，就係譬如大家喺圖片見到呢隻兔仔啊，大家如果有機會，將來有機會去日本旅行嘅話咧，不妨去廣島外邊有一個島，呢個島咧叫做大久野島，咁佢個名亦都係叫做兔子島。而家好多人去打卡，因為嗰度好多兔仔，但其實當年咧呢個兔子島係一個毒氣島嚟嘅。當年嘅日軍就喺呢個兔子島入邊咧，用兔仔嚟做實驗，咁咧就製造咗好多毒氣，而呢啲毒氣咧就係拎去我哋國家、我哋中國嘅戰場嗰度用嚟做毒氣室。咁所以咧，其實日本人亦自己本身亦都受害，因為當年佢哋好多嘅小朋友啊、年輕人啊，亦都喺個毒氣工廠嗰度咧，因為做毒氣而身受終生嘅受害嘅。咁所以呢個毒氣工廠咧，而家就變成一個兔子島啦。咁啊，好多兔仔喺度，但係佢仲有好多一啲遺跡咧，仲喺度嘅。仲有一個咧毒氣島嘅紀念館仲喺度。而呢個毒氣島紀念館咧，係我覺得好奇特咧，就係由一班日本人去保存住嘅。點解咧？因為佢哋好多人都身受其害，因為佢哋要做喺個島上面做毒氣，咁好多人咧亦都係有一啲好嚴重嘅後遺症。咁一代一代咁傳落去，咁所以佢哋都好希望將呢個毒氣島嘅故事咧留低，話俾世人聽。其實戰爭係好殘酷嘅，我哋唔應該做呢啲咁嘅毒氣。咁所以佢哋自己自知啦，亦都係用咗好多自己好多功夫，用咗好多嘅努力去匯集咗好多嘅關於毒氣嘅資料，咁啊擺咗喺呢個毒氣島嗰度，同埋佢哋自己咧係周圍去籌錢去維持住呢間毒氣島嘅營運嘅生存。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戰爭，我哋唔單止係即係需要譴責侵略者，但你亦都要同情侵略者，因為有時有啲侵略者嘅背後，其實佢哋都係有好多家庭係因為打仗而破碎咗。咁所以我哋唔鼓勵戰爭，我哋更加應該要拒絕戰爭。而80週年嘅抗戰勝利80週年咧，正正係一個好嘅機會，令到我哋去反省，其實戰爭係冇贏家嘅，戰爭咧只會令到兩邊都係輸家，同埋戰爭係令到一個國家或者一個成班國民咧
其實需要好長時間先可以重新再站起嚟。你諗下，80幾年前嘅戰爭，我哋而家先至可以重新嚟過，我哋成為一個大國。咁你諗下，再睇下其他加沙地帶，或者係俄烏嘅戰場，或者係而家伊朗俾人打到爛晒，仲需要幾多10年，甚至幾多100年先可以重建翻呢？咁所以呢，希望藉住今次80週年抗戰勝利80週年嘅紀念，我哋重新去諗翻戰爭嘅意義。我哋呢個世界係咪需要咁多戰爭呢？咁希望和平快啲到嚟，希望戰爭快啲結束。